趣談廣州話，一齊出發下，歡迎收睇今期嘅趣談廣州話。嗱，話說咧，花姐今日翻工嗰陣經過地鐵站口啊，咁啊見到咧有幾個後生仔喺度派傳單，咁啊原來附近有一間健身房咧啱啱開張，呢幾個後生仔係喺度鬥檔嘅。粵語當中有鬥檔呢個詞，所謂嘅鬥檔即係招攬、招來生意咁解啊。先嚟睇睇個鬥字先，鬥字嘅本意喺粵語裏頭係觸碰、弄、整咁解。譬如話呢啲係我嘅嘢，你唔好鬥，即係你唔好觸碰。鬥親啊，鬥親打你，即係你掂親我啲嘢，掂親我打你。呢個鬥係觸碰咁解，由觸碰引申出招攬生意嘅意思。當係指生意，鬥就係指接觸人客，即係話去接觸你，同你傾偈啊，然後去引嚟生意嘅意思。咁呢個時候呢，呢個鬥字就有啲似個漏嘅意思啦。譬如話上門鬥檔，或者上門招攬生意，咁可以改成另一種講法，就叫做上門嬲。咁呢個時候同個嬲嘅意思係接近嘅。我哋可以咁樣造句嘅。一早我就接到嗰啲地產中介嘅電話嚟鬥檔啦。嗱，講到鬥檔咧，喺粵語當中有一個好近傍，但係意思又唔係好同嘅詞嘅，叫做鬥貨啊嚇。嗱，鬥檔咧就係招攬生意，鬥貨咧就係問人哋索要錢財咁解啦。趣談廣州話，一齊出發下，我哋下期再一齊趣翻下。